走晒水。呢啲係叫咩？浮沙路啊，真係喎呢啲，青山福地嗰類咁。哎呀！咁大石嘅，仲要成埋4排石嘅今日，仲要玩埋4排石添，好大石下喎今日都。嗰時老闆都好玩4排石㗎啦，玩完嗰啲人都。好似係。而家你對佢唔玩啊？好似係啱。係。梯加頭先係爭嗰條，你諗乜板梯啊？點上喺度？溝左邊上唔上啊？溝咁多板梯。哇！好嘢啊！頂咁勁嘅你。咦，都幾好玩喎！呢段好似乜鬼都話好玩啊！今日一米4台嘅邊度啊？呢度有得上上落落嘅都。係咩 ？OK 啦，有上落。要行正梯咩？有上有落，上等人啊！哇！喺青松紅確咁喎，嗰邊嗰啲冧咗啲波板，少少。踩少少嘅啫。好，去4排石方向。咔咗聲嗰啲，嚇鬼死我！跟住你嘅動作，參考下先。個頭過咗易啲咯。又嚟啊！搞唔掂嗰啲，我啲搞唔掂啊！嗰度真係啲咁長，食唔到咁多啊，大佬。上少少就食到啫，考我揀路嘅能力。就係一驚啊，練咗頭掣。
哎，誒較低翻呢度先，咁即係頭先嗰位嘅啫。唔使咁激㗎啦，我呢啲，我想踩下車，伸展一下。哎，佢話呢啲閃閃地嘅真係派車。哇！咁好火力嘅，火力全開喎。較輕一格先，咁個死好火力嘅，大把力咁啊，好似。哇！望到前邊嗰座山，又要上啲喎。落啲又俾你上下啊嘛！哇！成個線出嚟啊！好，去車仔啦。四排石，誒兩邊路咁搞笑嘅，同殊途同歸嘅係嘛？哦。好，揾條靚路，攞一級喺呢度。佢唔整翻就好禮計嘅，即係啲爛嘅板梯，好危險啊！咁好火力嘅。唉，踩死！追死我頭先我踩上去。推冇咁辛苦啊！捱住啫。臨尾都仲要谷多兩腳。我又見你上晒，我又冇理由推啊！你唔上晒咧，我就推過去。呢啲就係咁肯定啦。所以跟住啲高手有時都係。佢好輕鬆上晒添，可能係佢唔止上晒，仲係可能好輕鬆。唉，乜嘅？
又要上啊！呢度好似係嘛？頭先見到條路好似要爬一段喎。呢度唔使嘅。唔使㗎，佢靠邊去。誒 OK 咁樣，教翻高個波先。我剎多咗咧，佢停咗咧，之後過唔到啦。完全都唔吸震嘅。你嘅車問題可能。鏈得太凹逼添喎，鏈停咗啦而家，驚得滯。偷側邊得唔得㗎？哇！咦，左邊都得嘅喎，好似。哇！睇唔到個石。哇！哇！係好難喎，依家呢邊好似幾好落喎，暫時。呢度都落到嘅。呢邊仲好落好似。係啊，你嗰邊就好啲咯。係啊，因為有啲直披啊。睇咩啊？有啲高手啊，未必啊。哎呀，整翻啲喉先。又影住條喉啊！去啊！如果真係唔介意台車咧，係好玩㗎呢咁我要你帶啲新手嚟玩下，試下先知。帶下佢哋。不過佢哋介意台車啊。一陣間有個涼亭俾你休息，一陣間有嘅。唞一唞。俾死台。嗱，呢度其實好多都位都落到㗎啦。揀路咯。邊個？死谷先，你咁樣講完我。死谷啊，實得嘅。佢冇轉定波啫。係啊，冇轉定波就係。佢有轉波實得㗎，我覺得佢哋。唔知前面條路況啊。
又有。嘿，車不在多。嗰邊有啊？咦，好似嗰邊都得咁嘅，係咪咧？任君選擇咁正，跟住你，點知你揀條最難嘅可能？好似兩邊都得㗎嘛？嗰邊落石屎級嚟嘅。哦，可以落過同你。係啊，落過，屌蹬到撲街嚟嘅。臨尾蹬到嗨嗨，係咯。勁斜啊！喺度級1000級又係。成1000級，但係佢係冇緩衝位啊，唔通㗎？好鬼死癲嘅。到你啊！點解嗰陣時唔識啊？跟住行嗰邊。而家包喺呢邊落，跟住喺嗰邊困住咗。啊？被困啊？行錯路啊！喺呢度係啊，喺呢度落，我哋喺呢度落。得唔得啊？嗰邊？佢嗰度困住咗啊！被困嘅會，有條繩啊，唔知做乜嘢。即係逼你行正路咯，可能係。哇！呢位有啲騎嚟喎。哇！半棘棘地，推咗先，棘住位，唔夠果斷。唔夠果斷，頭先嗰位，自己殺得太死，殺得個頭骨太多添。石頭記啊！呢度。
左扭右扭。哇！呢個咁靚嘅你，呢個咁靚嘅你，唔識添，靚喎呢下，仲要咁鬼慢都過到喎，你死嘢！唔使助力嘅。哇！死嘢，咁撚激嘅喂，好彩我夠行程嘅。佢有個位頂頂地要放掣。哇！好激啊！分牌喎，死仔包，下一頭先。要偷位嘅。哇！你拉鬼住條〜你拉嗱，華哥好搞笑啊！拉住成棵樹行啊！佢依家係啊，影俾你睇，拉一棵樹行得啦，行得，甩咗一棵樹。哇！呢個咁激嘅，嗯？係啊係啊，我要唞一唞啫，唞一唞手先。哇個波冇轉好添。真係有難度㗎，唔係嘛？係啊，你一偷呢度上啊嘛。唉。夠皮啦咁樣，1400爬升。